小朋友有業務證嘅拍拍手先。今日我想同大家介紹一樣嘢，就係我又搭火車，我又遊火車好啦。咁今次遊咩火車線啊？大家估下。嗱，俾啲 tips，嗰條線係綠色嘅，咁係咩啊？俾5秒時間你哋諗。大家唔好諗啊！時間到，時間到。我哋搭咗觀塘線啦，咁咧，我哋就睇下先。好啦，咁咧，我哋就開始睇相啦。首先要搭東鐵線，再搭晒成條觀塘線嘅，咁就咁啦。你呢個唔得。係啦，咁咧就開始觀塘線啦。見到嗱，我係真係有逐個站都落嘅。九龍塘，因為我哋火炭係要搭到九龍塘再轉噶嘛，咁咧我哋就係搭咗去嗰個叫咩啊？我哋就搭咗去係啊，即係我哋搭咗去，即係黃埔係我哋嘅最後終點。九龍塘。樂富，其實咧，我咁樣係咪影得清楚啲啊？咁樣都好似有啲清楚，對我嚟講係唔清楚。咪等我揾翻嗰張樂富嗰張相先。Wait a minute。同埋咧，我係真係好耐冇拍過片嘅，同埋我去咗旅行啊！我去咗泰國啊，係啊，我真係去咗旅行。啱啱喺樂富啊嘛，樂富。係啦，影咗幅咁嘅相啦，有爹哋嘅。樂富，跟住咧就去到黃大仙啦，黃大仙。咁有埋媽咪嘅依一幅相，鑽石山，係啦。咁咧其實咧，鑽石山咧係黑色嘅，鑽石山係可以轉到屯馬線。然後咧就到最驚險嘅彩虹啦！彩虹站，彩虹站咧其實係有3條路軌嘅，一條。主要係中間嗰條彩虹。我想睇下究竟你哋個鏡頭其實係咪真係清楚？嗱，依度咧有一段片嘅，而家咧就拍一拍，就俾大家睇下啦。而家就嚟啦。各位小朋友，有業務證拍拍手先。今日我想同大家介紹一樣嘢，就今日咧我都會擺上 YouTube 嘅呢段片，就係咧我今日搭晒成條觀塘線，呢個觀塘線咧嚟到彩虹站我就落咗車，因為有一個特別嘅，就係會有3個路軌，呢個係第一張路，因為中間呢個路軌咧係放觀塘線嘅收車，就俾啲工程車行嘅，咁就係咁啦。咁咧我搭完咧，我咧就會拍一段再長啲嘅片嘅，咁就咁啦。好啦，今期片就係咁多啦。拜拜。咁就係咁啦。咁咧，我哋就可以再睇，呢個就係中間嗰條路軌啦。就係平時咧，觀塘線收車，呢條係嗰啲叫咩啊？觀塘線嗰啲工程車咧會行嘅。點解好似反緊轉頭咁嘅？點解？等一陣先。Wait，OK。而家咧，依度咧就係。咪住，跟住咧仲有第2段片嘅，跟住咧就喺彩虹再上車，就拍咗段咁嘅片。而家咧依度咧就係
可以睇。觀塘線嘅其中一段路添，陣間咧會見到九龍灣車廠，你見到九龍灣車廠，九龍灣車廠，你見到啊？有幾條火車坑，幾條火車坑。我見到啊，下邊有火車，下邊有火車嘅。喺呢度咧會有條路軌啦，下邊都有一條嘅。係啊，跟住咧就會到達九龍灣站噶啦，咁咧就咁啦，拜拜。而家咧等陣先，九龍灣，呢個係舊款嚟。九龍灣咧嘅主要特色係紅色嘅，勁啦！九龍灣，九龍灣，九龍灣，勁啦！呢個係新嘅應該係。好似東鐵線呢，同埋南港島線嗰款呢，就係新嘅。九龍灣嗱，佢係有一個特色係好嘅，就係九龍灣呢，即係通常呢，你哋呢喺九龍灣站呢，你哋呢跟住呢咪要搭電梯落去嘅，搭電梯或者行樓梯呢，佢哋塊玻璃呢會見到啊，係會有呢靠窿碑㗎，即係玻璃裏邊係會有啲字嘅，係好嘅，係咁樣落樓梯。跟住搭咗948，咁咧又係車廠啦。係啦，跟住又係車廠啦，再睇啦。又係車廠啦。呢個係車廠嘅第二邊路軌，對面有一架火車。係啊。下邊仲有嘅。好長嘅。係啊。隔離嗰條路軌嗰邊啊？有喎，隔離路軌嗰邊啊，你睇下，隔離呢個邊啊？有條路軌駁咗上嚟呢度。就嚟到啦，跟住就應該係牛頭角站啦，我冇記錯。唔係牛頭角咩？佢塊觀塘。你唔係你話？爹哋竟然講錯啊！明明咧係牛頭角先係觀塘，跟住佢就講錯咗，話觀塘先牛頭角，真係以為咧九龍灣係牛頭角啊！真係爭啲。牛頭角，牛頭角，佢咧都係有呢個特色嘅。大廈啦，牛頭角，呢度係啲村屋嚟。都係村咯。牛頭角呢個咩片？啊，呢個係錯片嚟嘅，唔小心認錯啫。呢個應該係新車嘅。咁啦。OK，咁咧，我想同大家講講點解咁樣，然之後會突然間去咗觀塘咧？因為又係搭火車就去咗觀塘站啦。觀塘都有呢個特色嘅，觀塘係白色嘅。觀塘都有啲村，係咯，都係咁樣跌落梯。呢啲就係、其實咧，我話嗰啲咧，即係我話嗰啲特色咧，就呢啲玻璃啊。呢個有咩？架火車會嚟嘅，呢個係舊款嚟嘅，見到有少少紅色線嗰個係舊款，
都係舊款嚟嘅真係。咁跟住咧又搭車去到藍田站，藍田站係藍色嘅。藍田藍色嘅，同埋係啦咁啦，書法字。同埋咧有啲藍田嘅特色咧，我想講啊。見到啊，藍田站咧，呢度咧，我哋放大先，見到啊，係咧喺依度再搭電梯上去，即係你會覺得咧，呢度係好四四方方咁啊。藍田，因為媽咪咁啦，跟住咧就去到嗰個叫做咩調景嶺，我發調景嶺咁好似，等陣先，我好似有啲傻傻地啊，等陣先，跟住咧藍田就調景嶺啦，等陣先 ，wait， 我揾翻啲相先。其實咧，就應該係，即係咧係 skip 咗個站嘅，觀塘藍田，跟住其實係加埋油塘噶嘛。因為咧，我哋之前將軍澳線都搭過，同埋因為咧調景嶺係尾站，係一定要焗住你落㗎。係啊，你一定係要落㗎啦。調景嶺，佢係好似芥辣醬咁樣黃色嘅。我停咗都冇乜嘢嘅，幾大嘅又係咁嘅。咁咧跟住咧，我哋又係影翻牛頭角啦。嗰啲片咧，同啱啱嗰啲大概一樣嘅啫，可以再睇。見到下邊有一架。就去到石硤尾啦，因為我哋跳咗九龍塘隔離嗰個站係石硤尾，咁我哋就會跳嗰啲站，因為都影咗啦，所以都唔使再落。石硤尾係綠色嘅，綠色嘅啲燈都係。然後就去到太子啦，係紫色嘅。就去到旺角啦，咁嘅，然後咧就去到油麻地，白色嘅，油麻地係咁嘅，油麻地係白色嘅，紅色嗰盞燈都靚，油麻地，呢個就係咧司機平時咧睇嗰啲，跟住就去到何文田。何文田呢個色咧係有少少難講啊，係咁嘅。何文田，好不受控制。何文田係跟住第二隻色係綠色嘅，然後咧就搭車啦，搭對黃埔，然後淺，跟住呢度咧有啲好似水色咁。跟住咧係咁嘅，跟住咧再返屋企咧。跟住咧，再影翻石硤尾，然後佢呢一 part 係斜嘅，就係咁。石硤尾。啊係啦，跟住咧呢個就唔關事嘅。
係啦，咁咧跟住咧，所以咧其實呢個觀塘線咧都幾特別嘅。咁咧其實我就諗住搭埋其實我就搭咗機場快線，但係咧最衰我就冇去到博覽館站。但係點解無厘啦間會搭機場快線？因為就係我上次我去泰國咯。不如我都俾，因為呢段片咧我都介紹少少泰國嘅火車俾大家睇下，好唔好？嗱，泰國嘅火車咧，如果有去泰國咧，其實咧呢一段片咧，大家都可以睇嘅。嗱，咁咧其實機場快線嗰一日咧，我就諗住遲啲先拍。我去泰國係47號閘口嘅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影一影泰國啲火車啦。我都影咗㗎。雖然我係住喺香港，但係我都有影過泰國啲火車。不如咁啊，好似靚。泰國啲火車咧，紅藍白嘅，跟住咧啲廣告係靚嘅，跟住呢度有啲，呢啲係港鐵嗰啲人啊。因為咧佢呢啲火車咧，佢唔係叫做泰國港鐵㗎嘛，佢咧個名咧叫做 BTS，有3個字嘅。咁啦，我哋係啦，火車係咁嘅，咁咯，佢有好多款嘅，同埋咧，我仲記得咧，係啦，我哋睇下片嚟嘅啫，架火車嚟緊啊，係啦，呢個係12月去旅行影嘅時候，呢個係上年嘅，呢個係2025年嘅，因為我係過年，我係2026年，好似係3日，1月3日翻嚟嘅，我唔記得，真係泰文嚟嘅嗰啲真係，個火車係咁咯。咁咧，不如我再俾啲大家睇下，因為咧，泰國係好似唔係用八達通嘅，係用呢啲飛嘅。咁咧，不如俾大家睇下裏邊啦。我哋咧香港港鐵咧啲關愛座咪有啲好似哈哈笑咁噶嘛。泰國係咁嘅，有5個人嘅，橙色嘅同埋啲燈。除咗咧呢一款係圓啲嘅呢種咧，仲有款係平啲嘅，係啦，同埋咁嘅，跟住咧，同埋咧仲有啲嘢要講嘅，同埋咧就係咧，我有一日咧，我咧就咁嘅。同埋咧，我有一日咧，我搭泰國火車嘅時候咧，搭錯車啊！即係咧，明明係去嗰個站啦，跟住咧，好似咧分別唔到咁樣，跟住咧，原來唔係搭錯線，係搭錯嗰條線嘅方向啊！因為咧，佢有咁多個站嘅，咁咧佢咧每條線咧，佢咧就有 E 幾啊、S 幾啊咁樣嘅，即係英文字嚟嘅呢啲。所以你係會好難分到嘅，就係咁嘅。同埋咧，泰國咧仲有第2種火車嘅，就係即係咧會好似我哋香港嘅地鐵咁樣白色嘅，係啦。跟住咧就返嚟香港啦。咁咧下段片再同大家講泰國火車啦，咁就咁啦。咁就下次再見。好啦，咁就咁啦。好啦，今日嘅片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